中山樓市知多啲 ，Hello， 歡迎收睇 Henny 嘅地產頻道。中山今日全天晴朗，氣溫有20幾度，喺室外咧就着2件白衫就可以啦，好似我而家咁樣啊。咁我而家咧就喺身處三鄉鎮中心雅閣樂藍晴灣畔嘅別墅區啦，即將要帶大家嚟了解我身後呢一套大別墅啊。單邊位大花園，係停車又唔使收錢啊！呢個小區嘅一個別墅真係出一套賣一套。可能係因為呢個位置好啦，配套成熟，而且咧無論幾大嘅風雨，從來都冇被浸過水嘅。佢嘅私家花園夠晒大啦，停車位又充足，而且佢室內嘅戶型又夠方正實用。但係咧銀碼係真係唔細，買得起嘅人啊，非富即貴。喺正式講解呢一套別墅之前咧，我想帶大家先了解下呢個小區周邊嘅位置同埋配套，睇下喺呢度生活同埋交通究竟方唔方便呢？去片區門口就係呢個坦洲快線，去珠海同埋坦洲非常之方便嘅，10零分鐘可以去到珠海嘅森武會員店啦。去港珠澳大橋咧，亦都係半個鐘左右嘅車程。行路2分鐘咧，就嚟到呢個雙語商業廣場。呢個商業廣場嘅前身咧係三鄉嘅車站，不過而家改成呢個食飯啦、飲茶啦、娛樂嘅咁一個地方。嗱，再過嚟咧，呢幾棟高樓下邊咧就係泉眼溫泉所以呢邊浸溫泉都好方便㗎。嗱，鏡頭再轉過嚟呢度啦，就係我手指嘅方向，即係隔一條馬路嘅呢個地方咧，就係泉魚里。泉魚里食嘅玩嘅嘢更加豐富啦。咁我哋而家過對面馬路去泉魚里睇睇。而家到咗泉魚里美食城啦。嗱，呢個空地咧，晚黑係一個夜市。非常之熱鬧，好多嘢食㗎。咁現時咧，泉魚里嘅一個商家都好多啊。呢度咧有個食鴿嘅好出名嘅，次次嚟食飯都有人排隊，好長嘅隊嘅。仲有呢個大排檔啦，呢個係食燒雞啦、燒鴿啦，仲有好多海鮮餐廳啦，呢邊好多嘢食嘅。泉魚里呢度嘅停車位真係非常之充足，仲有一大排嘅充電樁。嗱，呢度行到篤都係充電樁。隔籬呢度咧仲有塊空地，已經翻咗啲泥上嚟啦，係政府嘅一個留用地，聽講係全部攞嚟做商業配套嘅，所以藍晴灣畔呢一帶嘅小區生活配套咧會越嚟越成熟。歡迎大家返到嚟呢個別墅嘅現場，我哋咧就從呢個門口開始講起啦。大家可以睇到咧，呢個別墅嘅兩邊路咧都係可以泊車嘅，呢度泊車係唔使收費嘅，1個月咧又可以慳返幾嚿水嘅停車費啦。呢個咧就係別墅嘅門口，佢每個別墅嘅門口咧都仲有呢個棕櫚樹，或者你可以開車入嚟都可以嚇，呢度係可以開車入嚟嘅。大門呢度咧係朝南嘅，呢個係前花園。前花園咧已經係設計咗呢個花槽啦，又可以種返啲花果樹木喺度。咁咧，佢呢套別墅咧仲有一個側花園。側花園就呢個邊位咧就唔算大咯。呢個前花園嘅話，估計有80-90個平方左右吧。再過嚟睇下呢個後花園，呢度咧就係後花園。後花園嘅大細咧同前花園差唔多，所以佢前後花園加上側花園嘅話，有超過200平方嘅。咁咧呢個後花園後背呢度咧，仲有一條水系嘅。呢條水系嘅水咧係比較清嘅，唔會有異味。養緊啲魚仔喺度嘅，呢個係屬於公共嘅一個區域。呢度現時咧係種咗啲松樹。你從前花園開始入嚟睇啊！入嚟咧就呢個玄關，喺呢邊可以放啲鞋櫃嘅。入嚟咧就右手邊係一個公廁啦，有客人嚟咧就比較方便啦，有個公廁。6人台一個餐廳，後邊咧係一個廚房，U 字型嘅廚房，
做咗一個到頂嘅櫥櫃啦。呢個廚房係改造過嘅，而家面積係好大，好闊落。嗱，餐廳邊上呢度咧就有個儲物櫃啊，或者係鞋櫃嘅可以做。呢個粵式嘅客廳，呢個客廳開間就大咯，有4、5米個呢個開間。出嚟咧就係後花園啦，非常大氣嘅客廳。就目前咧就冇買到電視嘅。1樓嘅情況就係咁樣。我哋而家上2樓，單邊位，所以佢樓梯間咧都有窗通風下，幾好下嘅。2樓上到嚟咧，呢間大嘅一個套房咧係唔計喺房產面積嗰度嘅，因為咧佢係隔咗嗰個中空廳，改造成一個房間嚇，所以相當於呢個套房係多出嚟嘅。過嚟咧有個比較細嘅，算係一個客房啦。呢度咧又有一個客房，佢每間房咧都好大，有20個平方左右啦，擺咪擺床 OK 嘅。呢個係公廁。2樓咧就係3房2廁嘅格局啦。而家上3樓，3樓呢度咧亦都係有窗嘅樓梯間。3樓係一個非常之大嘅套房啊！哇！而且呢個套房仲係南北通嘅，佢每間房咧而家都冇床，咁咧你需要買幾張床就可以入住啦。呢度係一個洗手間，呢間房估計都有40、50個平方啊，非常之大。出嚟咧仲有個露台，呢個露台咧睇出嚟咧係呢個高層，可能視野相對嚟講係冇咁靚啦，但係咧離呢個高層唔算太近啊。4樓咧係一個閣樓嚟嘅，4樓呢個閣樓咧係有採光窗，屋頂呢度咧又有呢個排氣同埋採光窗，所以咧光線非常之好。呢間房就大啦，呢間房，但係咧就有啲斜位咯，唔算係好方正嗰種。佢都係一個套房嚟嘅。呢度可以做一個工作室啦，娛樂室啦，或者係住喺度都冇問題嘅。我哋而家咧就嚟總結一下呢一套別墅啦。好少有嘅單邊位，有前後大花園同埋側邊嘅花園，入正面積197平方，佔地咧有249平方，實用面積係超過300平方嘅。上下咧總共有4層，5房4廁嘅格局，家私家電基本上都齊全啦，而且保養算係比較好嘅，可以一次性付款，亦都可以做按揭。目前房東嘅開價係398萬，有價傾。隨時都可以睇樓。如果你對三鄉雅居樂藍晴灣畔呢一套單邊位聯排別墅感興趣嘅話，歡迎訂閱 Henny 嘅頻道，或者係按照影片上方嘅號碼聯繫我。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